收遮，我頭先講佢咯。即係明明咧，我喺元洲仔嗰邊帶緊佢過嚟啊，帶到差唔多嚟呢度，我跟佢咯。一上到嚟見到你收腳，我想做乜嘢啊？驚咗。我明明已經睇咗個狀態咯，收腳，見到你收腳俾佢嚇死。唔係話嚇先，你踩實咗，做咩收腳啊？點知啊？前面冇嘢㗎嘛。佢見到你咪收腳咯。搞錯啊！帶起咗你收嚟腳，因為你跟住一係飛出嚟咯，頂。飛出去啊！係啊。咁咪收腳啊！帶得你咁辛苦，帶咗錢大嘅收腳，整蠱，領咗你風嚟啊！跟住你啱啱咪叫我上去。係啊，我見到啦。哇！你唔好踩翻快啲。我見你一入咗嚟轉完彎，跟住慢晒咯。係啊。錯啊！跟住你咪叫我上翻嚟咯。係啊。幫下出快咧，搞翻我好。順翻啲腳。最盡嘅腳頻咯，即係做個手好辛苦。我純粹搞翻起佢。係。即係啱啱你叫我上嗰下應該係90到100。係。你一踩順咗就踩順咗就去㗎啦。咪咯，就唔好放㗎啦。即係起咗就唔好停啊。係啊，你停啊，真係嘥力。喂，如果你停，不如唔好停。咪咯。哇！俾我嗰個一上到，哇！做乜嘢啊？黐線。一係都有撈跛，佢要跟，黐線。唔會跟㗎啦。一係佢就冇望前邊，突然間見到我，屌鬼知啊！我啱啱我打滑蓋都唔得，我直接咁樣揸住，佢縮埋。一到佢帶，其實我拖慢啲。哇！咁我帶起咗嚟做乜嘢？佢唔想帶。唔係，即係我諗住咧，佢帶我去吹馬咯。哦，係啊係啊。你正路吹馬㗎嘛？我諗住吹馬，咁我帶咗一半咪到。啊！一見到你就收翻馬。佢停咗前面喎。喺我轉頭。哦。未走啊？哦，踩得住先走。哇！如果我喺後邊啊，換細多1、2隻啊，佢跟住辛苦。當睇嘅喎。而家幾多？17啊？17咯。係啊，正路17㗎嘛。我仲有隻15。哇！15啊！犀利。未攞出嚟。睇完快咗咁耐翻嚟啊，都冇。係。因為嗰陣又幾好用咧，所以我算啦唔搞。正路17㗎嘛，定係係嘛？咪咯。不過諗下算啦，都冇乜點用喎，裝上。我諗佢都應該冇諗過咧，我一帶咧差唔多帶到創新路嘅廁所，我諗佢都冇諗過。估唔到你咁快喎！我諗佢應該冇諗過咁樣帶。我呢對新嘅。哦，係啊！你今日先裝啊嘛？唔係，有用過嘅。哦。哦。多過少少呢度。嚇嚇嚇！你係咪今日攞去阿尖度裝好似啊？係點解？係咯，我叫你分開抽去，跟住阿尖度揼你幅相出嚟啊！我今日攞過。係。星期一新東灣喎，飛雲話。嚟啊！踩唔踩啊？踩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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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禮拜2翻工。係，個個翻工㗎啦。我7翻。哇！咁早啊？通常過10個好多係過初10。冇初
我出起碼都初8、初9先喎。咪咯，咁早翻？唔係咁我上個禮拜4收爐。哦，即係早啲收爐。哇！禮拜4又都早喎。我上個禮拜4翻，即係翻埋上個禮拜4就收爐。哦。禮拜4咪好早咯，係咪啊？收唔3點幾。哦。熄埋個眼，跟住執少少嘢就收工。咪好咯。星期5我都係啦，啱星期5初4嗰日，阿星話走，求之不得，3點就撩咗佢啊！好似嗰日仲係咧晏晝先出，咪仲好咯，即係又賺多啲。啱啱撞正我就拎，買得幾次，係次都冇，仲要60刀，一砌咗哇！梗係啦，即係多最正係我個次比係行到40，咁係我基本上到40咧，我行跟住30幾都唔係話特別難，唔係話特別正咯，即係唔係話搞到腳痕，搞到啲咁般。我覺得爭10都爭好遠啊！我以前後邊係60嘅，而家換咗50，好似都唔係好去嘅，屌真係領嘢。起碼我頂籠係頂速係 maximum 去到40，咁我行30幾都起碼唔會話太。咪好咯！我換咗呢個新嘅後環，40好辛苦先上到咋，真係炒啊！以前係咁已經上到40啦，吹正。因為40都純粹係全能咯，即係上踩有得平路，但係你話唔夠扯起上嚟就爭啲咯，點都係。即係普通呢啲平路咧就唔同啦，點都係要60。好啲，起碼要50。50都係唔好啦，唔係好夠。起碼50先有用。係。但係40呢啲就個人要俾多啲力咯。係啊，一定係。但係如果45又有啲尷尬。係，但係好少45㗎啦，一係50、60㗎啦。60又香港冇乜用。你要唔好嫌佢拖咯，你上山辛苦咯。因為你60你踩 rolling 開始已經係扯扯地咯。係。俾啲夠力咯。係啦，你踩慣就冇乜所謂嘅。因為我之前踩55都係咁踩。係咯。你踩慣有冇所謂？唔係好覺。我嗰陣時55都係咁樣跳上大帽山。唉，喂，勁！跳劈上去。勁！哇！但係嗰陣時對55係好踩嘅。咪好咯，更加好。好佢一拗佢就咪更加好咯，真係。但係一攰起上嚟咧，好吸血都冇。一攰上嚟，哇！拗唔到佢啊。哦。55。係。好硬淨咯對住先。咪正咯。嗰陣時我仲要配女架咧，一拗就走。係，全部都硬啊嘛，出幾多去幾多啊！你夠力推就得。係啊，全部硬嘅咧，你夠。為咯，你自己夠力，為咯就走鬼咗佢。喂，你好啦，係咁，拜。